孕婦嘅禁忌特別多，好似唔可以用鉸剪，唔適宜搬屋等，驚住會動咗胎氣啊嘛。不過準媽媽黃依文就一於少理，事關佢呢喺深圳為新店主持開幕儀式時，唔單止要露背裝配上高踭鞋示人，仲話早排成日都要親自落鋪睇裝修，搞到俾佢身邊嘅老公陳國坤投訴啊！咁我就話佢好過分啊！戴住套仲要跟裝修啊！呢啲其實係唔應該。我有戴 mask，我有做好多安全嘅措施嘅。咁但係都係唔好啊嘛，係咪先？會心痛噶嘛。但係 overall 好就係佢都暫時未有啲咩投訴。我有投訴。幾次預產期啊？應該係3月尾4月頭嗰段時間。4月頭即係新年應該就要之後係啦，咁我都。新年之後就唔俾佢喐噶啦，我要佢一落屋企嘅。盡量啦嚇。係啦，鎖住咯，有鎖住佢。到時會自然生產啦，定係？應該可能會係開刀，因為我擇咗一個日子，係啊，就希望可以真係喺嗰個日子度出嚟啦。Amy 仲話肚入面嘅 BB 而家有7個幾月大，仲大方向大家公佈 BB 嘅性別添。係男仔咯。哇！你哋想要男仔定係女仔啊？我就想要男仔，佢又想要女仔，所以今次我贏咗。所以下年嗰個應該係女仔嚟嘅。哇！下年唔係咁快啊？唔係啊，你俾多2-3年我先。2年補3嗰隻啦，係嘛？盡快啦。俾多少少時間啦，等我哋生咗出嚟。睇下佢咩環境先啦。睇下佢咩環境，睇下佢生完出嚟，我哋 handle 到先。係啦。而家老婆懷孕啦，你覺得佢身材點樣？一樣咁靚，我覺得，仲靚咗添，仲豐滿嘅地方豐滿咗。同埋佢都冇乜點變咧，其實真係算好嘢。喺個肚大咗啲之外，其他嘢冇乜點變啦。Amy 大住肚都仲咁俾心機打理生意，佢嘅好姊妹應采兒同鄭希兒就梗係要現身撐場啦。Yumiko 日前喺微博報喜，透露初生時肺部曾經出現問題嘅女兒梁浸浸已經好翻晒，令作為媽媽嘅 Yumiko 都總算放下心頭大石啊！因為佢之前咧就有少少身體方面嘅問題啦，咁所以咧之前就一路要食藥啊，同埋 check 住啊，咁啊而家終於唔使啦，係啦，佢好翻啦，係啦，因為佢之前食嗰啲藥都會令到佢係 slim 啲嘅。哦，係啊，咁你會唔會擔心啊？都冇得擔心嘅，我覺得。除咗 Yumiko 之外，丁丁亦都 post 咗張仔仔 Jasper 同謝天華個仔天天一齊玩嘅相，仲話要揾佢哋延續爸爸嘅經典作添。Jasper、天天同埋梁浸浸咧，喺今年暑假開始籌備一部電影，叫做《20年後嘅古惑仔》。真係。係啦，咁如果有金主咧想投資嘅話咧，麻煩聯絡呢個電話，係啦，呢個網址。佢打喺呢度，你卡片攞喺度咁樣。幾多線都可以拍嘅。同場仲有陳家蓉、傅嘉莉、谷祖琳以及何嘉莉等。Eunice 最近被捲入富豪飯局疑雲，被指用80萬就可以請到佢出席飯局。對於呢個傳聞 ，Eunice 就話冇啲咁嘅事啊。咁少啊！即係搞笑，因為其實頭先都記者朋友都有同我傾，即係話呢個係2016年最大嘅笑話咯。因為即係大家都知道，即係我嘅 image 出咗咁多年都係咁，大家睇到啦。咁都講笑同大家講啦，即係如果真係有80萬食一餐飯嘅，我會去㗎，我真係會去㗎，我會嗌埋其他 model 朋友一齊去。反正佢有咁多錢，咁不如將呢啲錢大家一齊攞出嚟做善事咯。Kelly 出道咁多年，會唔會都好似有人話開價請你食飯咁樣？哦，呢啲真係冇，係啊，我諗即係Eunice 話齋呢啲係笑話咯。